今日想輕輕介紹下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嗰啲顏色好似咁老土咁樣，佢仲有隻仲老土嘅紅色嘅。呢個係一個煙灰，佢又唔係煙灰嘅煙頭嘅暫時袋住嘅嘢啦。咁點解要有呢個嘢咧？因為喺日本咧，其實咧而家好多地方都已經係冇得即係喺馬路邊嗰度食煙噶啦，俾人捉到又唔係咁好啦咁啊，為咗自己嗰個荷包着想噶嘛，最好就唔好亂咁掉又好，係嘛？環境保護又好，諸如此類啦咁啊，所以就買咗呢個煙頭嘅暫存器，佢裡面咧係有一陣好似石子咁嘅嘢咧，就俾你去裝住嗰個煙頭。咁等你有垃圾桶嗰陣時咧，就將啲煙頭倒落去，佢就唔會着火嘅入邊嗰陣嘢。咁就係呢個今日嘅介紹啦，呢個。